喜之前未買到海柏悅風嘅朋友，恭喜晒啦！咁呢，依家加推咗我哋第一棟啊，單價咧只需要6880蚊起就可以上車啦，總價都係只需要60零萬嘅。咁呢個位置咧都係我哋嘅三鄉呢個屏東俱樂部嘅旁邊啦。咁呢個屋苑咧都已經係準現樓嘅狀態嚟嘅，咁嚟再嚟睇下我哋呢個花園嘅園林設計咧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總價62萬，咁喺呢個海柏悅風呢邊咧，去到珠海都係只需要20零分鐘啦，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啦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去到我哋嘅園林同大家介紹先。咁成個小區咧已經係現樓狀態啦，可以見到呢個綠化都係非常之靚啦，1.5嘅容積率啦，人車分流嘅一個小區啦。咁我依家正前方咧就係我哋賣緊嘅89平方、97平方嘅加推戶型啦。咁我哋依家咧上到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窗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3陰書包房啦。咁再睇下呢個南北對頭嘅呢個橫廳啦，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旁邊呢個樓盤咧係賣緊9000蚊嘅，呢個樓盤咧只需要6880蚊咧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啦，我哋睇下第一間房先。咁第一間房呢個位置咧係全部贈送俾你啦。呢個戶型咧就係97個平方啦，即係相當於1000尺嘅一個大型單位啦。咁呢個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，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咁再嚟我哋呢個第二間房先。咁第二間房呢邊咧同樣係望到我哋呢個街景嘅呢個景觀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去到我哋嘅旁邊就有我哋嘅屏東市場啦，有我哋嘅屏東俱樂部咧，都係喺旁邊嘅。好啦，咁去到我哋珠海咧，都係只需要20零分鐘嘅時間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咧就做咗個落地嘅大玻璃窗啦，咁仲帶埋一個衛生間俾你嘅。有興趣朋友下方留言俾我，帶我實地睇一睇。